呢個係今晚最後一款加一聖物，或者尾二，或者最後。裏邊咧有啲粗口麥退，佢唔係麥退嚟嘅，碌澳嚟嘅，兩隻都係碌澳嚟嘅。我先俾啲相大家睇下先。呢一個係做符通都可以叫好頂尖嘅能部人，摸翼。先摸翼啲相，係啦，呢度。係啊，嗱，呢啲咧全部都係佢自己手寫。藍色撞判後必打幾錢？藍色撞判後必打，等睇下先。6000蚊連一個7年金殼，有兩塊，兩塊嘅，你幫我掹出嚟啊！俾阿 Danny 望下，好耐都冇見過 Danny 啦，已經。嗱，首先咧，OK， 佢話收到啦。呢度咧啲符珠咧，其實係同一種符珠嚟嘅。咁陣間咧會隨機，呢個咧係有寫符嘅，呢個冇寫符。不過咧就有個塔羅，即係呢一嚿嘢叫做塔羅咧。佢哋攞啲尼龍線咧就包住咗佢。OK。呢兩粒咧其實係一樣嘅嘢嚟嘅，叫做碌按啦按掣，咁即係話叫心軟符珠，係用一種叫做熱鐵蔗啡，即係好頂級嘅粉筆字整出嚟嘅迷粉嚟到做嘅，係摸翼自己每一日咧寫10個鐘頭或以上咁樣喺個黑板度細黑板度咧就寫。佢亦都係神嚟，即係異性緣人緣裏邊比較頂端嘅嘢嚟㗎啦。咁視乎咧你點樣求同埋點樣用嘅啫。如果你中意男人緣，即係公司緣嘅同事緣，你就同佢求我想要呢啲。如果你想要異性緣，想要女人緣，想要識女朋友，你又可以同佢求我想要異性緣。如果你希望想要上司運好啲，咁咧。你就求上司緣，即係全部嘢咧都可以同呢一粒珠求嘅。以前舊時咧，啲人如果用呢一啲即係佢哋叫熱鐵蔗啡嘅法術啊，舊時佢攞嚟刮粉俾人食咧，佢相傳話嗰個人會即係會跟住你直至到佢死去為止。而裏邊咧亦都加咗好多唔同嘅佢嘅阿贊嘅粉，即係摸翼嘅師傅。冇特別使用方法，摸翼師傅嘅粉去到溶埋落去呢一粒珠嗰度咧，就一齊做，用咗好多年嘅時間。咁包括 Pala 啦都有佩戴呢一個師傅嘅符珠，咁佢話好有效嘅，不過佢就係異性緣㗎啦，肯定淨係得。咁你如果想求生意，即係想求生意客人運好啲咧，你都可以同呢一粒珠去求嘅。裏邊咧有兩種。其實咧都係一樣嘢嚟嘅，即係只不過咧有一個係佢出去離開神寺嘅時候，佢就已經有綁咗呢一啲尼龍繩，同埋有呢一個咧就寫咗符，咁咧我就寫咗就包咗個膠殼。咁摸翼曾經有講過，呢一個咧係佢叫術約捧身嚟，即係話最頂層嘅粉末嚟㗎啦，即係最頂層嘅。關於人緣、異性緣、貴人運嘅粉嚟嘅，佢話一粒咧你可以拎出去出邊做1000塊或以上嘅昆平。嗱呢個咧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係佢嘅膠薩納帕勒呢一支嘢咧，我之前都有賣過嘅。
摸翼好似今次做咗係得30支啫。我簡短同大家講解下阿摸翼嘅歷史先。呢個係近期啲去原機攞塊牌6000蚊。嗱，我陣間先至同大家講解呢一度嘅印啦，因為呢一支 Gel Salapaluk 咧係俾呢度咧有9個 nut 字嘅，1、2、3、4、5、6、7、8、9，每一支裏邊咧都係咁樣嘅。嗱，你見到摸翼嗰個生活環境其實都比較可能差少少啦，即係都係啲木屋啊成啊，即係喺啲相度可以睇得到。而佢咧亦都係一個好黑己同埋好，佢同金色嗰支咩？金色嗰支反彈嘅，今日唔賣啦，我要同村民去打波啊！賣完呢一個之後，呢一個無論賣得晒或者賣唔晒都好。摸翼咧有同坡吞神屈浪蕩，佢係坡吞神屈浪蕩嘅入室弟子，亦都係坡吞嚴屈扮念嘅近身弟子。咁咧以前咧佢哋即係摸翼去學法術嘅時候，佢哋淨係需要用啲麥茶落去對打波嘅動作。梗係啦，黐線嘅咩？桌球真係好重要㗎，好冇 ？OK。佢哋以前咧就係攞啲麥茶落去個身度，即係就咁滑落去咧，唔念經都已經有用嘅。佢哋嗰啲即係古老嘅法本，即係攞啲麥就咁攞支筆畫出嚟，你唔使呢支係第一代，佢有好多個 pattern 啊嚇。呢支咧叫 Gel Salapaluk，咁咧可以叫滿願符通咁解啦。而摸翼咧係我朋友非常之信奉同埋接觸過，覺得佢係一個已經出咗世嘅阿贊。佢咧唔睇錢，覺得唔重要，而佢做嘅每一樣嘢，即係包括呢啲啦，佢都要按照自己嘅即係學翻嚟嘅法術啊、成啊嘅嘢咧，佢要好嚴謹嘅儀式嘅。即係你即係佢反而唔係好似即係好似可能 Bangkok，因為始終喺南部偏遠嗰啲地方度比較落後啲。佢係一個已經出世，即係佢哋覺得出咗世嘅阿贊，即係離開咗個世界。咁我之前有講過，我 friend 即係當時第二次去揾佢嘅時候，就即係同佢訂咗批聖物。咁咧佢就話：我而家咧就嗱，你要喺我呢度請咗啲聖物咧，你一定要去揾到個近庫。唔知個近庫咧就爭某一樣嘢。咁我 friend 就嗌即係當地啲村民啲徒弟咧，你幫佢買。咁已經搞咗差唔多成半個鐘，再翻嚟咧，阿摸爺一定要將啲聖物擺喺個近庫上邊。咁啊好啦，我 friend 諗住影完相5分鐘咁就走啦。佢搞咗2個鐘，即係揸住嗰盤嘢喺度念。佢話離開我呢度，即係離開我神社咧，呢一啲聖物咧，一定要念咗咁耐經，你先至可以拎走嘅。清新脱俗係啦，另類啲嘅師傅嚟嘅。如果唔係正常師傅，梗係希望你越快走越好啦。你快啲俾錢我啊嘛，係嘛？你快啲俾完錢，你即刻走。嗱，呢啲嘢咧，我全部開晒光噶啦。咁但係佢咧唔係嘅，佢一定要經過一個好嚴謹嘅儀式。嗱，我都唔知道嗰啲嘢究竟大家拎咗翻去帶咗有用定係冇用啊嚇！你自己翻去睇下啦。呢支嘢咧叫做 Gel Salapaluk 或者叫做2.0啊，好冇？叫 Gel Salapaluk 嘅2.0。我咧呢度 book mark 咗一啲佢同之前嘅嗰一支有所唔同嘅嘢。而家咧我唔見咗張紙啦，係啦，喺呢度。我俾大家再望多次呢組印先。呢一個印咧係摸翼跟坡吞神屈浪蕩學嘅，係唯一一次咧，或唔係佢唯一淨係傳咗俾摸翼啫，佢冇傳過俾其他人啦已經。咁
支嘢咧佢自己有個用法嘅，佢淨係攞嚟許願嘅啫，佢唔一定要戴響個身度嘅。咁啊有段經文啦，阿拉肯審啊審啊阿拉肯那麼啪嗒那啪，咁你可以念3次或者可以念100次。如果你譬如你要去許一啲有可能買，即係去有可能嘅願望啦，例如你交一路都買唔到，你想買咗間屋，你見工或者你做生意，即係你想求1萬蚊，即係你希望你嘅生意由1萬蚊去到可以變成有15000蚊、12000蚊、2萬蚊，即係比今日收入比琴日更加多，呢啲係有可能，但唔好去求一啲係冇可能嘅嘢，例如中金版啊，或者係中6合彩頭獎呢一啲咧，係如果你果不配位咧，就算你中咗的話咧，其實你都係會，即係你食唔起嘅嗰樣嘢，到最後俾你食咗落去咧，其實你都係會飽死嘅。不過佢建議咧，你許願之前咧，無論多少，你都要去做少少功德先。咁佢最出名呢一件事咧，因為有一個徒弟咧，就一路有笪地，咁咧就響一個好鄉下嘅地方，南部好鄉下嘅地方度，咁咧唔知幾多千萬泰銖，2-3千萬泰銖，許咗願之後咧，3日就成咗願啦。咁你做嘅功德可能係放生啦、供僧啦，或者係捐棺。坡吞神屈浪墮咧，以前咧間廟咧係冇乜人識嘅，佢亦都係因為學咗呢一個法術之後，佢希望可以令到間廟更加興隆同埋起好間廟咧，佢就用咗呢套法術，令到好多人去到佢間廟度捐錢請聖物，越嚟越多人嚟，到最後咧佢啲聖物咧做唔切，所以咧佢先至揾魔役咧就幫手話要寫呢一啲符通同埋符，即係啦，即係符片再捲成做符通啦。而泰國人咧係泰國或者外國人都好啦，係一個好現實嘅人嚟嘅。佢一定要即係你係肯定要好犀利或者真係好勁，你先至會有好多人去拜你嘅啫。如果唔係你間廟咧，其實可能即係好靜啊，或者冇乜人去。而且咧呢一套法術咧，我亦有講過係見辦嘅，即係佢必須要用佢自己未來嘅運或者功德去幫助佩戴嗰一個人。如果數量做得太多而控制唔到的話咧，掛讚係會短命嘅。OK， 嗱呢一個咧係Gel Salapatlu 嘅之前我都有講過嘅介紹。咁我有一個真人真事嘅事蹟咧，不過裏邊有少少粗口，我都想分享俾大家聽下嘅。但係如果你哋好唔中，因為我唔中意喺直播度講粗口嘅。如果你哋都唔中意的話咧，咁你哋就唔好聽啦，好冇？我唔中意講，但我中意聽。OK， 咁就啱啦。嗱呢度咧有張飛4月10號，咁呢一個人咧亦都捐咗唔知7萬，好似7萬銖俾魔役，係喎細佬嚟。喂細佬，你收尾仲有禮物收啊？咩啊？屌我嗰次中咧，嗰陣好笑啊！我係發夢中啊！我喺發夢咧見撚到晒嗰啲情景，即係嗰啲名啦，係全部出得晒嚟。跟住起身嘅時候就揼撚咗條孖 T 就中咗。咁啊我都唔知啊，到夜晚11點幾開話，屌你50幾個咁撚閪咁樣咋？我嗰時發夢咧係發現到唔知點解喺度飛緊啲電單車啊，跟住又飛下啲河啊咁樣㗎，跟住又有一個莊過嚟話要租我屋企附近啲單位咁樣。嗰條人哋做莊嘅，跟住又進神咁樣，但係總之都好奇怪啦。一起身就唔知揾白牛就篤下咗條馬鐵，就見到呢啲名，佢夜晚就做，所以都幾神奇嘅呢壇嘢。嗱，呢個咧係嗱，大家可以嗱真飛嚟㗎嚇。咁我咧亦都係問呢個佩戴人，喂，究竟你請咗啲乜嘢啊？咁樣咁佢話請完支符通許完願，第二日就發夢就變咗咁樣。佢話唔知係支符通定係應神啦。因為話打應神都幾好嘅，而今次嘅呢一組
符通裏邊咧，佢加多咗係啦嗱，呢個咧亦都係我想俾大家睇嘅嘢嚟嘅。佢咧加多咗唔同嘅，呢度有5方法啦，呢一邊先。呢度咧圈住嘅有哆唻咪花數，即係總之有1、2、3、4、5、6、7、8、9啦，有9個唔同嘅符印係淨係響今次嘅符通裏邊加入去嘅，佢 total 做咗30支，全部都俾我買晒㗎啦已經。佢叫鳩納，第一個咧叫做納賓果，即係叫生成由冇變有，幸運錢。第二樣嘢咧叫做納咪，即係叫做你會擁有，即係無論錢啦、異性緣、男人、女人、車啦、樓啦。第三樣嘢叫納銀，納銀就真係錢。第四樣嘢叫納糖，就真係金。第五樣嘢咧叫做納速啦，係唔同嘅好運。第六樣嘢咧叫做納溝嘛，即係話所有嘢好嘅嘢都會嚟啦。第七樣嘢咧叫做納健咪路先，即係永遠都唔會完結嘅，有嘢食永遠都食唔完嘅，有錢使永遠都使唔完嘅。第八樣嘢咧叫做納初，又調翻轉唔同嘅好運嚟嘅，關於啲咩賭啊、偏財啊、賭場啊，即係橫財類嘅嘢。第九樣咧叫納食提，即係富翁。呢一支嘢咧有108種唔同嘅許願功效，可以視乎你自己嘅想像而去許願嘅。但係最好咧都係建議有打坐嘅情況之下，而淨係得呢一套組符通咧有一個保運嘅用法，你用一張紙，要你啱啱手揸住呢支2000蚊，嗱跟住咧會跟多一粒珠嘅，好冇？呢度咧2000蚊會有2樣嘢。嗱呢度裏邊咧有佢有個窿嘅，因為佢係符通嚟噶嘛，出邊咧就有啲黑漆同埋貼咗金箔啦。你用張 A4 紙 CHUN 加1，做咩？係咪攞翻去上嚟幫我哋隻金牌啦？俾一粒珠佢啦。杜偉烈加1 KATSE 加1 West Chan 前後加2 Waymons TEO 加1 YMU 加1 CHCH 加1。得啦，我攞5支同一時間許願，唔想你中啦。你覺得1支強定係5支強咧？嗱，會隨機送1粒心丸符珠，呢2粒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嘅，好冇？唔好揀啦。今日直播完咗咧，唔會再有噶啦。如果唔完咧，下一場可能都係攞翻呢一啲未賣完嘅嘢出嚟賣先至會有啫。但係摩翼嗰度咧就肯定冇噶啦。希望大家加嘅同時咧，俾我繼續講埋呢一樣嘢先。用一張紙寫你個名同埋出生年月日，捲埋佢放入去支符通度。而前提係你屋企要有黑白炭，即係要有一個佛。咁嗱，你哋聽清楚啦。你寫完個名，你叫陳大文，可能1900年1月1號出世，你寫咗入去，你揾個好日子，嗱好日子你自己去睇通勝或者揾個佛日啦。咁咧將呢一支符通連埋你自己嘅運咧捐俾佛陀，即係寓意捐俾佛陀，即係如果你擺泰國佛嘅佛壇咧，其實最中間嗰個一定最高嗰個一定係佛嚟嘅。可ถวายเป็นพุทธบูชา，即係我希望將我自己嘅運同埋我自己嘅嘢咧捐俾佛陀。嚇，先啦。嗱呢個珠咧就冇得揀嘅，隨機發貨，同事會幫你揀一粒啱你哋噶啦，好冇？
喺古記載裏邊咧有 Nitya 同埋 Sayasa。咁那虎暗鎮咧，即係那虎咧就咬住月亮同埋太陽。咁啊一路因為佢斬咗一半都唔死噶嘛，月亮同埋太陽就督佢背脊，然之後咧，所以唔知邊個神就將那虎斬咗一半。但係其實咧，那虎係忠臣嚟噶嘛，咁啊無端俾人砌。到最後點解會放翻開月亮同埋太陽咧？係因為月亮同埋太陽咧，佢借咗佛陀個名話嗱，如果你再唔放開我哋咧，你個頭就會俾人斬開7份噶啦。當時咧，佢哋就係借咗佛陀個名，啱啱嘅嗰種用法咧，就係叫做借佛陀個名，即係我而家將我自己嘅運咧就捐俾佛陀啦，希望佛陀可以照顧我。呢個咧係其中之一種用法，同埋咧佢可以解得到那虎入命嘅，同埋可以解劫。Sadako 泰文泰文 Sadako 咧就即係翻譯做咧中文叫做解劫。而呢一支嘢咧嘅嗱，你哋睇佢呢度咧就有塊件事好正嘅。你屋企有佛像咩？嗱呢度咧，你應該可以睇到有塊符片啦，係咪？嗱，裏邊咧黑掹掹啦，其實咧佢係有好多粉喺度嘅。咁啲粉咧係白塔文啊、電呢繩係膠拉粉，即係有9種唔同嘅粉喺裏邊。咁而最後埋完嘅時候啦，每一支每一個字都係我亦自己寫嘅。最後埋完嘅時候咧，有好多人咧都有聽過南無พุทธ。嗱，我啱啱講嘅方法淨係擺做咩啊？冇啦，做咩啊？呢啲係咪㗎？呢啲係㗎，呢呢個係㗎，呢個係㗎。係啊。係咯。落夠得㗎啦。做咩事啊？咁你咪繼續抄名咯。有30支喎。咁咧南無พุทธายะ咧，好多人都有聽過啦。唔好應彈，唔好神彈啦。佢必須要佛，而且佢最高嘅嗰一個，好冇？嗱，人哋嗰個建議方法咧，建議我哋咁樣用。我哋如果有咧就用，冇咧你就咁擺喺床頭。我有一支咧擺喺床頭度嘅 Gel Salapaloo 都係呢一支成願心想事成成願符通。咁我哋唔好去問一啲問題，係例如。人哋同你講話，喂，你帶佛牌唔好帶住去行房。我哋唔好去問話，如果行咗房會點啊？咁因為嗰個人都未必知噶嘛。咁如果人哋教個方法係你屋企有佛壇擺最高嗰個佛度，如果你屋企嗰個壇係冇佛的話咧，咁你啱啱嗰個方法咧你就忘記咗佢啦。因為個條件咧係必須要佛，咁亦都唔好去問話，喂，坤平將軍得唔得啊？那虎天神得唔得啊？應神可唔可以？我哋唔好問呢啲。如果有佛你就擺，如果冇你唔好擺，好冇？嗱，佢喺原法嘅時候咧寫咗南無พุทธายะ。咁南無พุทธายะ咧個個都知道係5方佛嘅嚟㗎啦。裏邊咧其實係講緊有5個唔同嘅佛祖係5代嚟嘅。我哋而家現世即係呢一個生活緊嘅2500年嘅呢個佛祖咧係第4世嘅佛祖。第一世咧叫做帕國拔神陀，第二個咧叫帕過問鬧，第三個咧叫帕過那何乜羅，第四個咧叫做帕格什破碰過特摩，跟住之後第5個即係未來2500年後嚟嘅嗰一個咧叫做帕史亞列一咩帝。呢一度咧我講解完啦，依家俾翻係啦，立刻。馬上俾翻我抄完名未？而家我科一次名先。好啦，我哋等同事抄完名先。係啦，而家即刻攞翻你將我送俾你嘅嘢，而家馬上歸還。佢出邊有一支佢拎走咗㗎啦，跟住而家再俾多一支佢咯，係啦。立刻還。佢嗰佛祖仲要係靈驗嘅，因為係爸爸做嘅佛祖。
好啦，我哋等同事抄一抄名先啦。呢啲全部都係而家咧抄名，算嗱，麻煩對一對名先啦。呢個改意啊！呢個改意得，呢個係邊個嚟？你俾我睇多次。咁我都要計翻個數量，你可唔可以俾我睇？得。嗱，麻煩聽下名啦。Vincent Lee 一支 ，CHUNSHUNTSO 一支 ，KATSE 一支，杜偉烈一支 ，Raymond TEO 兩支 ，Yan Wu 一支 ，West Chan Total 兩支，今日拎走咗一支 ，CH 一支 ，TIEN 一支 ，Jeffrey Lam 一支，陳希一支，陳豪一支，村民一支，四眼仔一支 ，Kim Ho 一支 ，TIEN 咪抄咗咯。LW Johnny 一支，蛇仔一支 ，Frank Leung 一支，昌 Kim 峰一支，仲有冇人留名？仲未拎走啊？咁 Frank Leung 有未啊 ？Frank Leung 有啊。蛇仔有未啊？有。你係講邊個名？TIEN。2000蚊有兩樣嘢。嗱，啱啱個事蹟咧 ，Waycon 要多套，Waycon 要一套。Waycon 要一套，啱啱個事蹟咧係真人真事嚟嘅，但係我無法保證你攞翻去會唔會發生呢啲事蹟啊！我啱啱已經再三同大家講過㗎啦，唔想擔到呢啲人哋嘅因果，功效因人而異，好冇？不過咧，個阿贊係一個幾好嘅阿贊嚟嘅。今晚最後呢一款聖物 MEG 流丹加一。總之咧，一套咧會有一支符通，有一粒咁樣嘅珠嗱，可能係呢粒或者係呢粒 ，OK。